仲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入嚟呢個版面撳一撳個訂閱，響埋個鐘仔，有咩新片第一時間會收到。同埋最好 like 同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你哋嘅支持就係對我最大嘅動力，去製作更多嘅好片俾大家㗎。今日同大家去到台北啊，經過1個鐘頭多少少嘅時間，終於去到台北嘅桃園機場。出咗機場呢，就揾呢個捷運嘅 lift 啊，咁啊直接可以通去捷運，咁啊我哋會出台北車站先嘅。嚟到台灣呢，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消費金抽獎啊！咁呢會有5000蚊嘅台幣。咁當然啦，我哋會去試一試，但係爭少少運氣啦。歡迎下次光臨。沿住機場出去，我哋揾捷運去台北車站，再去我哋嘅溫泉酒店。沿住呢個升降機月台就可以落到捷運站㗎喇。落到捷運站呢，有分藍色同埋紫色㗎。藍色呢係慢線，紫色呢係快線。我哋揀咗紫色嘅快線，半個鐘頭左右已經去到台北車站。去到台北車站，你會見到好多嘅 locker 俾你愛嚟放行李㗎。咁上到嚟呢度呢，就記得唔好錯過呢個微風商場啊！裏邊有好多嘅手信啦，同埋好靚嘅商店。個商場係非常之新嘅，同埋啲手信呢，有好多好靚好別緻㗎。喺商場見到呢間老董牛肉麵啊，咁佢喺台灣嚟講係算好出名嘅，試咗佢個小籠包啦，同埋呢個牛肚同牛筋嘅麵，但係我覺得味道就比較普通啦。第一站同大家去到新北投浸溫泉啊，咁搭捷運去到新北投站呢，會有一啲接駁車送到我哋去溫泉酒店㗎，佢個班次都好密㗎，好快我哋嘅專車已經到啦。大約10分鐘上山就去到呢間酒店啦。咁睇返佢個大堂呢，其實都好乾淨同埋好光猛㗎。咁呢，佢呢個有返一定嘅歷史㗎啦。呢一間酒店嚟講呢，整體都算可以。咁當然嚟個 room tour 先啦。咁我哋訂咗個2床嘅房啊。咁開門其實都好光猛㗎。咁會有個洗手間啦，同埋最特色咧，佢有一個室內嘅自己嘅溫泉，咁你夜晚可以浸㗎，同埋基本嘅洗手盆啦、毛巾啦，仲有一張俾你工作嘅書台，同埋最好嘅就係後邊會有一個行李俾你哋可以放上去，另外2張可以坐低休息嘅凳啦，咁基本都會有返啲夾萬啊、雪櫃咁啊。同埋一個熱水煲，同埋最貼心嘅呢，佢會有一個戶外溫泉嘅外套俾你，咁同埋一啲小食啦、2支水。咁而家我哋可以出去睇下戶外嘅溫泉啦。咁當然係好好天㗎，咁你見到其實戶外呢個環境都好大㗎。夜晚我哋搭咗一個接駁車去返呢個北投站嘅路北投地道小店食返啲台灣嘢啊！咁去一間小店，大概20張台之內啦。咁試咗佢嘅地道撈麵、肉醬撈麵，性價比非常之高，同埋一個菜啦，同埋一啲滷蛋。咁另外朋友呢都叫多咗一個水餃喎，成張單埋都係40蚊內嘅港幣啊！其實真係性價比好高啊！哇！喺房間都有得浸溫泉㗎。第二朝早一定要試下佢酒店嘅自助餐啦。咁有啲好靚嘅新鮮嘅生果啦，同埋一啲包多士咁。佢有一個多士爐可以俾你自己去焗㗎。咁另外呢，有啲沙律嘅配菜啦，同埋一啲提子乾椰飲。
熱茶同埋啲凍豆漿㗎。咁另外呢，有一啲配菜呢係配白粥咁樣嘅。咁比較好食呢，就係啲醬瓜啦，同埋三文治。另外最令我驚喜呢，會有呢個關東煮嘅。之後會有一啲白粥啦，同埋一個湯，排骨湯。另外隔離都有個湯啦，仲有一個饅頭、小籠包，仲有一啲蘋果沙律啊！呢個麻婆豆腐非常好食㗎。仲有呢個配菜係跟粥嘅，仲有啲醬油豆腐筍絲，個味係唔錯㗎。熱分嚟講有啲炒麵啦、腸仔同埋南瓜炒蛋，仲有啲蔬菜。咁另外如果要啲三文治嘅話，呢度都有。食完早餐，我哋第一站就去到郊區淡水啊。咁咧搭捷運去到尾站，咁今日天氣非常之唔錯啊！沿住捷運直出，我哋去淡水老街，先嚟到第一站花枝道，咁去買好多雜物㗎，有一啲蘑菇啦、雞粒啦、薯條啦，同埋啲花枝丸嘅，咁仲有軟殼蟹。咁我哋試咗佢個花枝丸，其實味道係非常之唔錯㗎，仲有好大支嘅炸魷魚。之後我哋行到呢間鐵花金仔啊，我哋用咗1個鐘頭去行呢間鋪啊，因為佢實在太多好有特色嘅台灣本地手作嘅產品啦，好似你見到呢啲狗仔卡啦，同埋一啲散紙包，全部都係本地做㗎。佢有啲鎖匙扣，咁全部都係台灣製造嘅，價錢就係40蚊台幣一個啦，咁其實圍返都係10蚊港幣。喺另一邊呢，會有一個好多字嘅鎖匙扣啊。直行到入邊呢，會見到一啲台灣嘅特色小食啊，咁見到一啲糖啊，同埋一啲小麵啊，同埋一啲香菇肉醬包，唔同嘅糖啦。我喺度揾到我自己個名啊！你哋揾唔揾到啊？
我揀呢個。我覺得你可以放手機架喎，佢話我諗咁樣勾住咯，有齊百家姓唔使講啦，仲有其他更多嘅姓氏。咦？點解有英文字母嘅？跟返你個英文名啊！呢間鋪實在唔錯啊！真係有好多台灣好特色嘅飾物啊，同埋一啲好得意嘅小裝飾啊！喺度揾到好多唔同嘅姓氏啊，好正啊！不過呢，你喺呢度揾會容易啲咯，喺晒上面個牌嗰度噶啦。咁我已經買咗我嗰個啦。呢間嘢非常一流啊，白田咯，我見到。佢仲有呢好多台灣做嘅散紙包啊，咁性價比都好好喎。咁我哋睇睇先。都係150蚊，大概30蚊到啦。咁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啦，有啲放遮啦，同埋可能一啲環保嘅袋啦。仲有好多特色台灣製造嘅鎖匙扣啊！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啲比較得意啲嘅小飾物呢，咁啊記得嚟睇一睇啦。仲有一啲磁石明信片，咁樣每去一次旅行呢，我都好鍾意買啲明信片啊，同埋一啲立體嘅吊飾啊，好似呢啲咁 puzzle 係最有紀念價值嘅。咁仲有一啲有碌嘅英文字母車仔啦，係一啲擺設嚟嘅，我相信。仲有全部台灣當地製造嘅鎖匙扣啊，唔同題目都有，唔同公仔你哋鍾意都有。lunch我哋去咗附近嘅 food court 食一啲地道嘅台灣嘢。咁其實佢個性價比都好高㗎。我哋簡單只係食咗個滷肉飯啦、菜同埋一個排骨湯，之後去行淡水老街啦。經過呢一間比較特色嘅賣滷水嘅店啊，咁佢全部嗰啲滷水都係真空嘅，咁咧可以保存返香港食都係冇問題嘅。咁當然佢都有買啲地道嘅手信啦，好似啲薑母茶啊，同埋一啲魷魚絲啦。仲有我哋即場試咗佢嘅愛文芒果乾啊，咁啊有少少偏酸嘅。都幾好味啊！但係佢呢個哋比較偏酸咯，睇下你哋中唔中意食比較偏酸嘅嘢。再嚟去到海邊走走啊，一間比較中檔式嘅手信鋪啊，咁裏邊有賣啲蛋卷啊、肉鬆啊咁樣嘅，咁啊價錢係屬於比較中上少少。咁但係味道呢，聽講都係一流唔錯噶。佢有唔同嘅口味啦，有啲花生餡啦。我哋而家睇緊呢個，仲有一個經典嘅肉鬆蛋卷嘅。咁我哋送禮都唔錯噶。咁佢有一啲尊貴少少嘅禮品盒啦，就820蚊台幣，咁圍翻都要差唔多200蚊嘅港幣咁樣噶。
咁就可以考慮下自己食啊，定係送俾人啦。咁另外都有啲經濟裝，380蚊，大概係70蚊港幣左右啦。咁但係質素普遍嚟講都係靚嘅，亦都推薦。仲有一啲比較特色啲嘅海苔肉紙卷啊，咁相信係一啲紫菜包住一啲肉鬆咁樣咯，同埋一啲花生糖。嚟到台灣我好推薦呢隻士多啤梨啦，咁佢就有少少酸，就相信係一啲風乾咗，然之後再雪藏嘅，佢係對腸胃非常之好嘅。咁再嚟睇睇有一啲其他嘅特色小食啦。出返嚟出邊呢，我哋就買一啲熱飲啊。咁我哋平時會有飲開啲黑糖啦、冰糖菊花同埋一啲薑母茶，對身體非常之好噶。而阿姨態度呢，都係非常之熱誠噶。嚟到今晚嘅重頭戲啊，我哋去食花膠雞鍋啊。咁去到呢個魚礁，見到門面呢係裝修得非常之靚噶。咁有唔同嘅燈籠啦。咁呢度呢，就最主要食花膠雞為主嘅，咁可以嗌啲火鍋配料。兩位的是王小姐，是，多菜2小时。好啊，謝謝。那個我們的位置嗎？謝謝。其實未坐低呢，已經見到侍應幫我哋 set 好晒啲花膠啊，同埋個雞煲，連醬油都幫我哋細心咁樣安排㗎。咁啊，開個雞煲睇下先。這個是燙的嗎？小菜可以打碗咯。可以拍一下嗎？哇！佢係非常之足料㗎，全隻雞仲有啲大白菜、紅棗同埋一啲枝竹，咁見到都好養生啊！咁隔離啲花膠咯。等一下啊！另外呢，侍應都會好細心將我哋啲肉同骨係分開，俾我哋食啲肉㗎。咁分開兩個湯之後呢，咁我哋呢就可以去試下佢呢個湯啦。之後呢，一碗濃濃嘅花膠雞湯就喺面前啦，係非常之濃味同好飲㗎。而我哋呢，就嗌呢個黃金花膠雞湯鍋㗎。咁如果需要另外再加花膠呢，就另外需要加多880蚊台幣嘅。咁我哋就淨係要一個雞鍋，咁兩個食已經好足夠㗎啦。而且佢個湯底係非常之入味，女士一定千祈唔好錯過，係非常之補身㗎。咁之後我哋嗌咗上面嗰個蔬果拼盤啦，咁另外仲有其他鍋你哋都可以選擇嘅，咁啊白菜雞鍋，咁另外呢個係響螺雞。咁但係呢度比較出名都係花膠雞鍋。咁如果你哋唔夠呢，都可以再喺度點一啲配菜㗎，有啲丸啊、牛肉。
咁有一啲4人套餐啦，同埋一啲雙人套餐㗎。其實佢價錢真係唔係貴㗎，咁好值得推薦呢一間，我係好滿意嘅，食得。去到最尾落埋個蔬菜，記得飲多啖湯，仲有啲雞喺度。嗱，佢啲雞肉呢，佢有跟埋一啲薑蓉啦，同埋一啲沙薑啊，同埋一啲豉油。咁呢waitress 呢就已經將佢拆咗一片片俾我哋啦。咁仲有啲花膠啦。最後呢個係跟俾我哋嘅飲品啦，咁有少少似湯嘅感覺咯。咁食完當然有跟翻一個涼粉嘅糖水俾我哋啦。呢一餐嚟講係非常之滿足，亦都好推薦嘅。啲侍應服務態度係非常之好。咁我哋兩個人食埋單其實都唔需要4000蚊。到最後呢，我哋兩個人食咗3828蚊啦。咁呢就總共1000蚊都唔使啦。哇！佢裏邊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喎。